天氣咁凍，最適合打邊爐啦！今日過嚟北江漁村，佢哋新推出咗108蚊嘅套餐，真係好抵食啊！仲有98蚊嘅雞煲蟹啊，簡直就係益街坊。三水本地人推薦，出品同環境都超讚。108嘅套餐，生蠔水魚2揀1，成2斤重嘅水魚，仲有扇雞同洋山脆皮雞可以選擇，係養足180日嘅靚雞。鍋底都係2揀1，我哋揀咗木瓜鍋底，一打生蠔同一隻洋山雞，2-3個人過嚟都夠食。佢哋嘅生蠔真係超大隻，呢啲生蠔咧都係正宗嘅台山生蠔嚟嘅，放落啲雞湯度煮一下就可以食。啲生蠔真係超肥美啊！平時出去食一打靚嘅生蠔都唔止呢個價啦，而家108除咗生蠔，仲有一隻靚嘅洋山雞，中意口感爽脆嘅就一定要試下脆皮扇雞啦。爽嘅啲皮，卜卜脆嘅，不得了啊！食完飯咧記得飲埋佢啖湯啊，真係好清甜。仲有呢個98蚊嘅雞煲蟹，刷到視頻就快啲團起身啦！而家係食蟹嘅季節，有蟹有靚雞有配菜先98，秘製鮑魚汁煮出嚟，聞到已經流口水啦！撈埋啲飯一齊食，連飯都可以食多幾碗。最近過嚟三水睇煙花秀嘅朋友仔，記得冇錯過啦！提前過嚟北江漁村食飯停車步行過去幾分鐘，超方便。